Hello，大家好，今日將會講下葉倩文泰國工作同大家拜年。喺我哋未講之前，歡迎大家嚟到啱傑先生嘅頻道。如果喜歡我嘅影片，請點讚、留言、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記得撳埋個鐘仔同埋睇埋我廣告。多謝各位。我哋見到圖中嘅葉倩文着得好靚吓，我哋發覺佢着嘅衫好似有啲特別啲噃。原嚟咧佢去咗泰國度做嘢，咁咧喺泰國咧佢都係同大家拜年嘅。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幅圖先。咁喺泰國，哇，原嚟咧即係做嘢唔係咁簡單噶喎，賺錢睇見啊葉倩文啦，浸喺水嗰度要潛水啊。咁另外嘅右手邊嗰幅咧就話做廚師咁嘅樣，相信呢個係廚房嚟嘅。咁即係話要入得廚房吓，出得廳堂，仲要入水能游，出水能跳吓，可以見到咧，即係而家啲女性咧嗰種嘅能力啊吓，即係非常之強，非常之靚。咁我哋睇下葉倩文喺泰國，我哋發覺咧，原來泰國人嘅服裝同我哋日常香港人着嘅服裝係多少有啲分別嘅。你哋覺得佢哋嘅分別喺邊度咧？或者我講下自己嘅意見啦。首先個顏色啊，我哋見到咧桃紅色左手邊吓，同埋個衫身係好闊嘅，咁啊打個結啦，咁而係有露肩嘅。咁啊中間嗰幅係紫色噶啦，嗰條裙，咁啊坐喺呢啲叫做乜嘢啦吓？我哋見到咧好靚嘅紫色裙吓。另外右手邊咧就葉倩文打扮得好隨和啦，就着咗一條裙同埋着一件衫。但係我哋見到周圍個環境咧同我哋香港咧唔同啊，呢個因為係喺泰國，咁啊地方唔同啊。不過葉倩文咧都同大家拜年。咁我哋睇下咧，就係大家仲記唔記得元宵咧？咁阿葉倩文話元宵節快樂吓，我哋見到葉倩文咧係喺度進餐嘅，有酒啊，咁啊相信喺度等緊GM 啊吓，等緊GM。咁元宵節咧就係正月15啊，農曆年第一個月圓嘅日子吓。咁通常咧元宵節咧就係以前咧就係上花燈啦、猜燈謎啦。咁俾啲男女啊，話趁嘅機會咧可以出嚟玩下，同埋互相結識啊。咁其實咧就係一個中國嘅一個情人節，係原嚟中外嘅人士咧都有情人節啊。咁元宵食啲乜嘢嘅咧？元宵我哋諗下，通常都係食湯圓啦。湯圓其實有鹹同埋甜嘅，你哋中意食鹹一係甜咧？我兩樣都中意。其實做湯圓就好容易啦，將個片糖擺中間，而出邊咧即係啲糯米粉啊，主要就係咁搓到圓下咁。如果喺出邊買咧，都唔係話太貴，不過自己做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啫。當然有埋湯啦。咁如果鹹嘅湯圓咧，就會係我哋以前做鹹嘅湯圓咧，屋企咧就會係有兩種色，一種白色啦，即係糯米粉做嘅啦，另一種就係染紅佢嘅，咁變咗紅色啊，有紅有白啦。咁然之後咧就會落一啲嗰啲黃芽白啊，即係 Chinese cabbage 嗰啲菜啦，咁然之後整到咧係鹹嘅，咁非常之好食嘅。咁無論咧甜咧鹹咧，近時我媽媽整嘅咧就係非常之好食。我媽媽係一個好中意整嘢食又整得好好食嘅人，但係相對咧我就真係麻麻地吓。咁可能咧我媽媽識整嘅，咁啊自己唔整咯，淨係食咯吓。咁我哋見到咧元宵節，你哋有冇出去認識下啲朋友啊，結識下啲朋友咧？因為係中國情人節啊嘛，咁你哋有冇喺元宵節認識到一啲自己似乎係心儀嘅對象咧？不妨將你嘅意見寫喺個 comment 嗰度。咁我哋就繼續睇咧，就係新年嗰陣時候呢啲GM 咧放上嚟嘅。GM 咧同Sophie， 我哋見到右手邊咧就係 Sophie 嚟嘅，着條藍色嘅短裙，紅色嘅上衫而右手邊數第二個就係 GM 啦，着條牛仔褲啦，
然之後着件紅色衫，呢個係新年啊。咁咧就係應該係恭喜發財，財神到。中間嗰個咧應該係安德尊啊。咁啊，應該有何廣沛啊、馬冠東啊，又有Yuki 啊咁樣。咁我哋見到咧係新年係好喜慶嘅。咁佢哋咧就係成班人啦，咁啊揸住自己恭祝新年嘅一啲物件啊、揮春啊等等啊。阿 Sophie 好似揸住嗰啲軟嘅啲公仔吓。咁咧佢哋其實擺個動作，你睇下3幅相都唔同噶噃。咁另外咧，話跟住咧佢哋喺中間嗰幅咧就會跳起啊。咁然之後分去兩邊，跟住咧咁咧就會見到隻馬走嚟啦。咁因為今年係馬年啊嘛，咁我哋可以見到就係話，哇馬俾我哋係覺得龍馬精神啊，係覺得係萬馬奔騰啊，即係好有勁力，好有健康嘅身體啊，又好有精神啊。咁呢個係馬年。咁我哋睇下咧，哇！原來 pop up 咗咧，就係祝大家馬年要乜有乜。咁係好高興噶吓。咁咧就係其實而家好多嘢嘅設計咧，都係覺得好有趣啊。咁當然咧喺元宵節，我哋都估GM 啦係同埋葉倩文係進餐啦。咁大家過呢個元宵節。咁元宵節咧，你哋有冇食到湯圓咧？我咧就冇整到噶。而家咧就覺得大個咗咧，好多時嘅節日咧都係求其啦，算啦咁，即係自己唔係有咁大嘅意念去慶祝嗰個節日啊咁樣。不過新年咧睇見大家咧都有一個愉快嘅氣氛啦，同埋啲節日，譬如元宵節吓，咁睇見大家都咁高興。咁尤其新年咧就係見到嗰種嘅氣氛喜慶嘅日子吓，咁係一年嘅開始啊嘛。總俾人覺得係有一個希望啦，一個新希望，好似曾展望嘅名咁啊，展望咁展望未來啦，咁係好好嘅。咁我哋見到咧途中咧嘅藝人都着咗紅色吓，好靚。咁我哋都見到中間財神安德尊啊，財神個個都中意啦，個個都想迎接財神啊。咁咧就希望係今年咧就係橫財就手。即係多啲嘅錢嘅進賬啦。咁你可以見到咧，就係葉倩文嘅工作同曾展望嘅工作咧，係一浪接一浪，係接踵而嚟嘅，即係冇停嘅。因為而家我相信咧，就係喺 TVB 最紅就係佢哋呢一 pair 噶啦。即係嗰啲廣告商又好中意揾佢哋拍嘢啦。咁嗰啲商演嗰啲商鋪又中意佢哋做店長或者佢哋出席啲活動都係俾人哋覺得佢哋呢一 pair 嘅情侶阿 GM 同阿 Sophie 咧，都係帶來一個幸福啦、甜蜜啦、快樂啦、美滿啦同埋愉快。尤其是阿 GM 同阿 Sophie 嘅笑容好甜美，同埋好令人覺得好舒服。同埋佢哋講嘅嘢咧係正能量嘅，令到咧個氣氛咧好和諧、好美好啊！咁新年梗係大家都想有愉快嘅氣氛啊！咁所以咧，阿 GM 同阿 Sophie 咧就非常之 busy 噶啦，就做完呢樣工作咧，就去第二度做工作咁。咁睇嚟佢哋去泰國咧，咁泰國一定有佢嘅特色啦、地點。咁咧泰國都應該過新年嘅佢哋。咁而家睇翻其實東南亞外國亦都有好多華人，即係你去到咧，其實就好多時聽見啲人講國語講廣東話就較為少啲，講國語好多。咁無論台灣或者係內地嘅人嚟到咧，都係講呢個講國語啦。咁希望睇見大家咁開心嘅財神到咧，我哋都希望咧，我哋迎接財神係今年嘅馬年咧，大家咧都賺到盆滿缽滿，橫財就手。好啦，我哋今日講嘅係咁多，歡迎大家將你嘅意見寫 comment 嗰度。如果喜歡我嘅影片，請大家點讚、留言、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多謝各位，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